但係其實唔單止係印度同菲律賓人競爭，連佢哋自己菲律賓啊、印尼啊、印度啊、泰國嗰班人，其實都鬥得好卷到。辛苦，因為就係 AI 嘅降臨啦，令到其實佢哋自己內卷型經濟都好辛苦。因為 AI 的確係能夠取代咗，我唔敢講話低技術勞工啊，因為佢哋係喺外邊咧，其實係 access 到其他嗰啲大數據語言模型咧，係多過我哋喺香港本土好多嘅。咁哦。所以如果你話係，如果純粹係從一個即係 AI 嘅競爭力嚟講，佢哋絕對唔會係比我哋香港本土嘅工程師或者係技術人員咧係弱嘅。但係反而就係話依家出咗一個新嘅趨勢，就係好多嗰啲頭先阿 Victor 都有講啦，就係嗰啲招僱平台啊，即係散工招僱平台 freelancer 嗰嗯。啲咧，佢哋依家其實已經係進展到係唔係為已發展中國家嘅人服務，而係為 AI agent 服務噶啦。咁所以其實哦。真正競爭嘅競技場係喺 AI agent 上面咯，就唔係話人類上面咯。